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嚟到 Joint Fit 復健教室，我係你哋嘅復健教練阿 J。今日咧就教大家點樣用一個 Fit Ball 一個健身球咧，去教大家拉翻鬆大家嘅肩頸啦，同埋拉翻鬆大家個胸椎嘅。咁平時大家可能對電腦對得多啦，同埋近排又有玩呢個 Pokemon， 咁所以咧條頸啊或者個背脊啊、膊頭啊都會覺得有少少唔舒服咁樣樣。原理就係當你如果個頭咧耷低嘅時候咧，玩 Pokemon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成條脊椎咧係處於一個收緊嘅狀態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日要教大家一個動作，就係點樣用一個健身球嚟到去放鬆翻，令到我哋個腰椎可以挺直翻嘅。好，咁啊事不宜遲咯喎，教大家做下呢一個動作喎。好，咁啊首先大家需要嘅係一個健身球啦。我哋做嘅時候咧，我哋兩隻腳跪喺地下，兩個腳嘅腳尖咧頂住個地下嘅都係。同一時間，我哋隻腳咧唔好夾得太埋，我哋闊翻少少，同個髖關節差唔多闊。跟住之後，我哋就將個 Fit Ball，將兩隻手雙手去合十，擺好個 Fit Ball，兩隻手嘅手指咧就合埋。跟住之後咧，我哋慢慢將個 Fit Ball去推前。做嘅時候咧，我哋要順翻我哋條脊椎嘅姿勢啦，將我哋嘅 pat pat 趌起，係啦，記得唔好咁樣做喎，係啦，將我哋嘅 pat pat 趌起，將條腰咧成為一個好簡單、一個最正常嘅弧度，跟住我哋慢慢推個 Fit Ball 出去。係啦，耷低個頭，將兩個背脊夾住，應該會 feel 到、感覺到咧，我哋嗰個兩個胳肋底後邊個位咧有啲扯住，同埋咧我哋個胸椎咧、我哋嘅背脊咧都會有拉緊嘅動作嘅。大概維持20至30秒左右啦，吸氣、呼氣。提一提大家啦。如果大家做嘅時候，隻手感覺到有啲麻痹嘅時候咧，就要停一停啦。咁等隻手可以休息下啦。休息完之後，我哋再繼續做。我哋再試下做多一次啊！呢個動作咧，我哋 total 係做3至4次左右嘅。兩隻手合埋，係啦，伸直隻手，趌到 pat pat， 將個胸椎壓落去，個頭耷低，夾住個背脊。10、9、8、7、6、5、4、3、2、1，好，慢慢上翻嚟。feel 到呢個膊頭咧都會有可能少少攰，咁你喐下佢先啊。係啦，再做多一次，今次係最後一次。耷低頭，今次咧做第3次嘅時候咧，應該咧就可以壓得低少少。係啦，夾住個背脊，記住咧個膊頭咧唔好縮起咁樣做，撳翻低沉肩。10、9、8、7、6、5、4、3、2、1 ，OK。咁咧好多有啲身邊嘅朋友咧，可能如果伸直隻手咧做得唔係咁舒服嘅話，其實都會有另外一個版本可以做。另外一個版本咧就係將兩隻手都係雙手合十，將兩隻手嘅手踭咧就擺個 Fit Ball 嗰度，都係將個 pat pat 去趌起，慢慢將個人壓落去，都係耷低個頭啦。咁樣咧對個手嘅壓力咧，亦都唔會話太大。咁所以咧，大家記住，我哋嘅 Fit Ball 咧就有好多個用途嘅。咁其中一個用途就係頭先教過大家點樣可以幫助大家放鬆翻我哋嘅肩頸啦，同埋我哋嘅背肌，令到我哋玩 Pokemon 同埋做運動嘅時候咧都唔會寒背啦。今集嘅時間差唔多，下集再見大家，拜拜。